英英讀書會，咁希望大家喺而家年近歲晚啦，咁下個禮拜就係農曆新年，咁想希望大家身體健康啊，新年快樂。咁另外呢，我相信呢個 clips 出街嘅時候咧，大家應該 celebrate 緊呢個2月14啦。咁希望女士同埋佢哋嘅伴侶亦都有一個好好嘅時段啦。咁今日咧，因為之前嗰啲書咧，其實仲睇緊，即係譬如 Mel Robbins 嘅 Let Them 啦，同埋阿飛大叔嘅成為自己嘅貴人嘅。咁佢哋仲係睇緊之中㗎嘛。因為我本身就係睇完，我會再寫少少 notes，所以要些少時間咁先可以做到一個 podcast 俾大家啦。咁我亦都唔想話 skip 咗今次嘅podcast，咁就所以就都錄一段音俾大家，就係同大家分享下可能情人節啊，大家係有咩節目啊，又話未必係一定係要有伴侶啦。我相信呢啲咁嘅節日就唔係一定要送花花啊，各樣嘢啊，即係唔係話一定要使錢去攞嗰種榮耀啊，或者嗰種點講啊，買一種感情翻嚟，或者買嗰個 experience 翻嚟啦。咁我諗隨住時間嘅過去，我諗好多人喺香港都係未必即係真正係花好多錢喺呢啲身上啦。咁當然我出去見唔同嘅人啊，即係一啲service 嘅人啊，佢哋都會話今年可能市面上面係淡咗少少，因為呢個節日係同呢個農曆新年可能有少少接近啦。咁我希望賣花嘅亦都可以賺到佢哋嘅錢啦，因為我覺得喺香港做生意而家係辛苦咗好多嘅。咁我亦都隨住時間嘅變遷，或者一個人大咗嘅時候，就會覺得好多嘢，即係譬如一啲禮物啊，或者一啲點講啊？呢啲慶祝咧係其實愛嚟帶動個市場，即係譬如嗰啲 Valentine's Day 嘅 dinner 啊，即係好多年前係要爭崩個頭先可能reserve 到一個位啊。啲花又好似好緊張啊！送花嗰啲仲緊張，因為要送去 office。咁今年應該少啲呢樣嘢噶啦。咁但係有冇人諗過就係話，哦係啊，個女士喺個 office 嗰度收花係一件好好嘅事啊，好光榮啊，好炫耀啊呢樣嘢。咁當然價值亦都不菲啦。咁另外一樣嘢就係可能你要搬呢一盆花翻屋企嘅時候，即係又要搭巴士又要搭地鐵嘅時候，我覺得比較辛苦。咁當然啦，有啲人可能係食埋個晚飯，可能有的士送翻屋企嘅。咁呢樣嘢係純粹分享，個人分享。咁但係我覺得隨住時間嘅變遷嘅時候咧，我覺得喺呢啲日子，我見到有好多 marketing 係 sell 緊呢一啲嘢。咁我見到我都會好吸引嘅，我都會覺得即係可能有啲化妝品嘅 discount 啊，我都會自己好吸引，都會擺落去嗰個 card 嗰度，但係未必俾錢。咁但係去到你同一啲你至親嘅人去點樣分享呢一個日子嘅時候咧，我覺得無論屋企人又好，無論係至愛啊至親都好，我覺得都係一個時間係去 show 即係你同佢嘅感情啊，或者可以係有一個慶祝嘅一個部分啦。咁未必話一定要食個大餐嘅，咁可能係少少嘅慶祝啦。咁當然我哋都成日都講噶啦，如果係感情好嘅，日日都係 Valentine's Day，日日都係母親節，日日都係好嘅日子啦，係咪？佢即係好似阿飛咁樣講。咁但係又我知我以前咧係有送呢個買呢個花咧俾我媽媽嘅。咁當時媽媽未必係住喺同一個地點啦，咁所以係會揾人送貨啊各樣嘢。咁要去 check down 到有人收貨咧，其實都有啲難度嘅。咁呢個純粹係 personal sharing 啦。咁今日純粹係好快咁想同大家預祝或者慶祝呢個 Valentine's Day，無論你係自己一個人又好，有屋企人陪伴，有愛人陪伴都好啦。咁我希望呢個聖 Valentine 啊，或者 The Cupid 啊，係會帶到一啲愛意俾你啦。咁另外就係我哋亦都係隨住去接收人哋嘅愛意，我哋都需要去give 嘅，即係
類似係奉獻啊，give and take 呢樣嘢，我覺得呢個係我哋喺社會上或者喺呢個世界上面做一個回饋啦，就係接收時亦都去分享翻呢一種開心與快樂啦。咁呢個亦都係點解我會開英英頻道，亦都去分享呢啲書籍。我覺得而家睇書嘅人實在太少啦。我諗相信大家都會見到喺個報道嗰度係講緊Gen Z 其實而家嗰個智力可能同前幾代已經不一樣啦。又話可能學校要收翻啲一啲兩支針嗰啲時鐘，因為而家嘅人已經唔識睇呢啲時鐘啦。咁呢個都係一個趨勢，我諗每一個年代需要去接受啦。咁希望大家情人節快樂，亦都希望大家喺新嘅一年就龍馬精神，健健康康啊，可以揾多啲錢。咁就希望你哋繼續 support 或者支持英英讀書會。多謝。